我係狸貓。係今次十部嘅遊戲係 L4D 好啦，我哋最正好啦，拍子。拍次。喺玩之前，我哋會同一位小天使一齊玩嘅。其實我哋入咗人哋個場。嗰位小天使叫做 Yoyo123，係一個非常強嘅老手。係小天使。佢明明淨係真係老蟲。小天使，我老 L。好，總之我而家入緊落去。係。我嚟啦！咦，做乜我攞住追擊嘅？哦 shit！關於我嘅第一次，我會努力嘅。你係第一次玩 LCD。係中毒吹緊。Reloading。我覺得有可能攞哇！教練啊，靚仔，靚個頭啊，肥仔 FB。咪錯。你會飛機整到飛嗎？有奇啦！哇！哇！做乜嘢？一入嚟就有啲咁恐怖。就以嚟俾人推倒咗，你以為我會唔會救你咧？係入嗰啲機入去。你攞有先。哎，Yoyo23喺度，Yoyo，唔好走，喂，Yoyo，喂，哎，唔好幫我治療。得，我迷路了。唔好望啊，Yoyo跳落嚟。唔雙槍嘅嘛，咁神手嘅。畫面睇到喎。就係我靚，就係一個好肥嘅狸貓。哎，死！隻 Witch 原來喺我後面。係笑你啦！咦，售出嘅子彈無限到咋？你嘅線咧？我而家先知，我第一次玩點樣咁？我諗緊咧，我把聲會唔會超大聲咯？唔知啊，我淨係驚你 BGM 大聲得滯。BGM 冇夠好聲喎。好啦，你聽到我把聲咪得咩？好閃啊 ！Reloading！哇！Yoyo小天使俾人唔好。咦？有震有地震。我差啲俾街。Yoyo 你做乜嘢啊 ？Yoyo 你同隻喪屍喺度幽會。咦 ？Yoyo 跑得上。Yoyo 你唔好亂咁走，你。哇 ！Yoyo 你 Yoyo 癲咗 ，Yoyo 跑到勁前。我見佢哋一開始走，冇子彈，結果俾佢拉住咗。呢啲先咩嚟㗎？呢碌執起佢啦，咁就。喂，呢碌。掉落地下點樣掉？行開，行後，我得。入鋪，幾條爆啊！啊唔係，呢條冇嘅。哎呀，你炸到自己啊，大佬！我係想笑啦。我見少少。啊，話說我哋呢個係到 Save House 之後，咦嚟咗個新玩家我傾佢。一個叫做皇帝嘅嘢，皇帝嘅。啊呢個我哋一個 Save House 之後就停一 P 啊。然後又係另外一批嘅咩啊？你做乜死架車？邊個四架車啊？一定係我啦！自己我要你個傾咩人打緊，跟住完全唔理佢菊花。後面有小丫咯，唔知。假定哇！阿 King 佢好多僵屍啊！呢度咩事啊？僵屍樂園，我要攞平底鑊啊！我要玩平底鑊。要你鐵人。King 啊！我幫你企身。喂，走開啊！你哋啊！我要救 King 啊 ！King 啊！我要救你。你見唔見到一個肥仔企喺你身上面？我救唔到你啊，大佬！好多喪屍湧過嚟啊！傾，睇住你菊花，我菊花好完善，我就快死啦！嗰個血線，你個黑妹子就快死啦！你個黑人牙膏，咪嘈，會有好多酸味嘅有時。啊有隻 Witch 喺度，靠北！原來我啱先一直喺度差啲射到隻 Witch。我唔知 Witch 喺邊喎。前面。我見到你。你見唔見到個裸女喺度？唔係裸女，係你個性感嘅女仔喺度。着住底褲嘅可唔可以？係
就係 beach 唔係 beach。 beach。 OK。呢個十方啲刀後。一啲咩？一啲禮貌都冇啊！你呢樣嘢。嚇啦！耶！哇！水！你我以為你係喂走開。見到你啦！哇！點解有隻肥仔肥過我嘅衝緊埋佢哋度？哎呦！平底鑊冇用嘅，純粹我。咁啊，我哋玩耐啲先咯。喂，唔三，你哋入咗先。開門！Yoyo未入嚟。我恨咗你兩個喺出邊。傾佢，其實講真，我哋啱啱食咯。喂，你咩事啊，損友？Yoyo 平時係立晒全部第一名。超。哦，我又俾人驚㗎。我懂你的。冇關係。損友而家得唔得啊？我而家好得閒。幫我去個袋度攞好似有咩？撇除咗後面嗰啲聲之外，你唔緊要啦。有支嘢飲喺度冇咗啊！有支嘢飲啦，跌咗喺地下。做乜我打交 Yoyo 同埋啊 ？Yoyo 係咁打人啊！我啱啱先至撈到入嚟，大佬。我呢邊各種嘈啊！呢個係我屋企嘅特色。Yoyo 各種打人 Yoyo 佢。Yoyo 崩潰 Yoyo。哇，好嘈啊！呢邊真係。實況嘅時候一定會。先生呢度咩？連小平喎，哎呦！損友，你覺得我呢邊會唔會太嘈？我哋 AK 耶！你冷靜啲先。阿卡47，阿叉47。多年。你幫我記得好多邊㗎。哇，好呢支槍。呢個同埋呢關有個成就就係唔好嚇到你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呀，名碌聲！我一個咁嘈嘅人，我係一個好嘈嘅人，一定會嚇親啲妙齡少女喎。話說大家千祈真係唔好介意我呢邊咁嘈。我俾人踢到咗啊！不，咁肥嘅肥仔你都要推。急你嘅聽過未啊？哎呀，俾人推到咗。喂，你哋喺邊？我又蕩失咗你。我救我 help me。我知你哋喺邊度，衝啊！向住不遠嘅地方前進，你不要打卡。我專業埋隊友啊！你走開啦 ！Yoyo 風騷嘅 Yoyo。都結。我呢邊實況嘅時候先異常嘈。前面有個車度㗎，小心啲，我冇記錯啊，有幾隻。亂開槍時嚟緊啊！試翻啊！哇！佢着緊火啊，大佬啊！邊個燒佢？我要錢！黐線！佢衝埋嚟嘅沙士小姐！哇！後面有人爆救活隊友。聽唔聽到 Wish 喊咧 ？Wish 美妙嘅聲音。我食藥先啊！食我藥，食精神病藥。你唔可以放棄治療嘅損友。你放棄咗嘛？呢個實況條咩都冇嘅。咦！喂，嚟緊隻嘢嚟緊。買過都買過，點解咁樣？嚟緊啊！個 B 搶過嚟。喂，我刪咗。邊個嚟㗎？都嘔白泡嗰個。我刪咗門。Yoyo，我哋嘅 Yoyo 神有。搞到 Yoyo 神。佢會鏟過嚟。我邊個喺度？咦？點樣？
哇！隻 Witch 企喺我哋前面啊！拜拜。好啦，我哋行。喂呢？我走失咗啊！我都係。佢哋係點樣上去㗎？隻 Witch 好似行過嚟。隻 Witch 喺度追緊我哋咯，其實。咦？我俾呢邊打緊，我俾人打緊。我攞住平底喎。你！唉，我救咗你。佢條脷好長，所謂長舌婦莫非就係呢一種？佢係長舌佬。個 Bitch 賺走咗。喐啊！等你放歌的特別寫的。我俾人推到，我有俾人推到啦！咩事啊？我唔係特別好中意咁樣俾人。哎呀！你班啊！你唔好 block 啲嘢喺我手啊！係啊！邊個係邊喂！你哋班友仔唔好好似睇戲咁樣衝埋我咯！喂！我呢邊冇米牌，唔好！我攞住平底鑊，唔代表我排米。唉，撩你自人的下場。OK， 我攞平底鑊嘅。對唔住媽媽，對唔住世界。又有隻 Witch 喺邊啊？都有你咁係 Witch 好似係行去近少少，佢都好似有自閉咁樣，會發癲。你唔使行去咁近，我連佢視線我都唔會俾佢見到。隻 Witch 喊得好慘。點解？我想安慰佢可能失去咗呢個自愛，或者發現自己佢第二日起身發現自己冇着衫，於是佢就喊得好可憐。佢就心唔好！阿 King 喺我哋嘅後面一直保護住我哋，當小有根本就咩都冇做。哦，佢入子彈。啊！我差啲射到隻 Witch。唔係，My God！我差啲射到 Witch 啊，大佬！我簡直 Yoyo 好霸氣咁樣企咗佢前。嚇親我而家。Yoyo，你睇住 Yoyo。Yoyo 好勇嘅，啊！你嚇親 Witch 啦！真係，我攞平底我打 Witch。啊！攞平底我打 Witch，我要扶起 Yoyo。係我扶起。我係俾人。喂！AP 10分鐘就頂住我。因為 LCD 又嚟啊 ！Witch 又嚟啊！企喺上面。Well， 整字幕永遠都有個收視情。我唔識整啊！你同我整。梗係冇係。嗰個交俾我啦，嗰個。哦，有人叫唔知乜嘢 J 字咯。點啊？哇！你係要打我啦！打我的愛人，我的節操啊！我的節操就好似少好似我條血量咁。我要攞翻槍。食下咩？哎呀！你咪企喺我前邊啦！哎呀！我俾咗佢啦。Up here。喂，呢個係咩地方嚟嘅呢度？我行開爆啦！哇，好錯！邊個射爆佢？好恐怖！梗係我啦！哇，你呢個賣隊友嘅小賊 J，睇下先。跟住Yoyo。我唔好似賣咗阿 King 啦，King 喺後面俾人打緊，我冇試咗佢。唔緊要啦，呢個團裡面基本上就得我哋兩個好似互相識嘅。我哋其他人都係去買。阿 Yoyo 行去呢邊啊！佢一下拐下咁都行咗去嗰邊。Yoyo 佢冇，我將線上線數俾咗邊個？腎上線數，邊個真係冇包？嗰個好似係阿 Yoyo。睇住，唔好撳住。啊，撳咗啦！作死，我好似射死咗佢。你冇嘢。
兩十嘅小傾傾。啊！悠悠你咩都入嚟啊！你哇！冇嘢執得，要死啦！我得翻26條咋？啊唔係，我要死啦！我先受大家。就算我冇錢，我都要幫佢哋。我斷滅啊！唔好啊！唔好斷滅啊！10磅就到呢度啦，不如。我哋斷滅咗。好啦，AP 10磅就到呢度啦。好，拜拜。下。